好多人都會有呢個疑問，到底係咪夜晚咳就一定係寒咳？寒咳同熱咳其實冇一個時間性去分嘅，通常就會用痰嘅顏色去分啦。同埋咳嗽呢樣嘢係有少少係睇體質嘅，體質比較偏寒嘅話，好多時候都會係寒咳；而你體質本身偏熱嘅時候，基本上就一定係熱咳噶啦。如果手凍腳凍嘅話，就係脾虛，一定係寒噶啦。熱嘅人通常會容易生痱滋啊、生暗瘡啊，或者係喉嚨痛呢啲。通常佢咳嘅時候都會伴隨一啲熱嘅症狀，就係我哋話嘅喉嚨痛啊，或者係覺得牙肉痛啊，我哋就會話呢啲係偏向熱性嘅咳嗽咯。所以其實分寒咳定熱咳咧，主要係睇痰嗰個顏色嘅。寒咳嘅痰咧，通常會白色同埋比較稀啲，好似口水咁嘅質地嘅。熱咳嘅話咧，9成都係黃色或者甚至乎去到綠色，好結塌塌嘅痰啦。咁啊可以分到一個寒咳同熱咳啦。